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係介紹高新北站嘅車站站。上集介紹完石鼓啦，今一集就到高新北。咁高新北站咧就係我哋介紹一期北段嘅最後一個站啦。咁啊，下集咧就直落到一期南段嘅啦。咁啊，高新北站啦，咁啊左邊呢份就係2025年12月啦，右邊呢份就係2026年6月版本嘅。好，然之後打開第一頁啦，就有呢個車費表啦，同車費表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呢個高新北站呢度啦，同埋呢個高新北站呢個位置嘅。好，然之後喺呢個路線圖啦，就係喺呢個位置嘅。咁喺呢個西麗高鐵站下面啦。咁啊，西麗高鐵站暫時未開通啦，所以呢個站係暫時咧行車嘅話就會 skip 過呢個站嘅。好，然之後我哋直接睇呢個街道圖啦。咁街道圖咧，高新北站喺呢度啦。咁有 A、C、D、E 出口嘅。呢個計埋分支出口啦，就係5個出口啦。咁啊，如果唔計分支出口就係4個出口啦。咁啊，就冇咗 B 出口嘅，可能仲施工中啦。咁隔離有個松屏山公園啦，然之後上面就有呢個高速道啦。呢邊上去咧就係去呢個西麗高鐵站啦。咁未開通呢度上去咧就係直去呢個石鼓站嘅。咁呢度落去咧就到一期南段嘅高新中站啦。然之後地標方面咧就冇變化嘅，咁都一樣啦。嗰個交通汽車就係唔知有冇變啦，應該都類似一樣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停低睇睇啦。然之後位置圖方面啦，咁啊位置圖咧就係呢邊往深圳灣口岸啦。咁呢邊係去以前去上澳啦，而家去李松廊嘅。咁啊，以前咧就標咗 A 出口啦，咁而家就標翻呢個 A1 啦。呢條扶手電梯呢條 A1 啦，電梯呢條就 A2 出口嘅。咁啊，其他就冇乜太大改動，就係嗰個母嬰室嘅 logo 咧，呢度消失咗啦，但係仲有呢個 logo 喺度嘅，唔知點解啦。咁2025年12月同2026年6月嘅對比嘅。咁我哋睇埋呢個車站資訊啦。放右邊好啲。好，咁高新北站嘅開站時間冇變過啦。咁關站時間延遲咗27分啦，到59分，好接近凌晨時分嘅。咁啊，往李松廊或者北行方向咧，就係首班車咧。尾班車冇變過嘅。咁往深圳灣口岸方面咧，就係首班車咧就係早咗1分鐘啦，尾班車咧就遲咗27分鐘到11時49分嘅。好啦，所以今一集嚟介紹呢個高新北站嘅車站指南咧就到此為止。我哋下一集將會落到去一期南段嘅車站，即係仲有7個車站要介紹。我哋下集高新中站嘅車站指南介紹，再見啦，拜拜。